我係朱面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，今日就過到嚟三藩市州立大學對面睇一間完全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呢間屋咧四面單邊都唔似屋嘅。好，跟我入屋睇下。一入嚟先嚟睇下呢個客廳先。嗱，呢個客廳幾大幾光猛。嗱，右邊係一辣窗，嗱呢個窗咧就頂對住街嘅。呢度咧就交通方便，對面就係我哋嘅三藩市州立大學啦，行條馬路過去就19街就係啦。嗱，火爐留翻俾你。呢間屋其實咧係3層嘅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廚房、客廳、飯廳。嗱，先過嚟睇下個飯廳先。嗱，飯廳一樣咁大噶，一樣咁闊落，一樣有窗噶。過嚟呢一度咧就係佢哋嘅廚房啦。總共有3層，樓下1房1廁，樓上3樓咧就2房1廁。嗱，過到嚟呢度咧就係個偏廳仔，就可以做早餐廳啦，對住個 backyard。嗱，呢度咧有個門出嚟 backyard。嗱，左手邊呢度咧就啱啱正門入嚟嗰度有條走廊啦，直接通到嚟出嚟 backyard 嘅。呢間屋咧四邊單邊都唔似屋啊！你睇 backyard 同你整好埋啊！嗱 backyard 旁邊嗰度咧又可以通翻出去嘅出邊大街。早餐廳過嚟呢度咧就係廚房啦。呢個廚房一樣有窗啊，對住個 backyard。呢度係交通方便，對面係州立大學，即係換句話講，行過對面一樣係 Stonestown。嗱，呢度咧就係車房，落嚟車房睇下先。嗱，車房呢度咧就有1房1廁。嗱，呢個房間應該係合法咗噶啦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個窗，就對住個 backyard。呢間房都好大噶。呢間屋咧就採光係1流啦，交通又方便。嗱，過嚟呢度咧就係佢嘅車房啦。嗱，呢個車房都好大噶，呢度停車又絕對冇問題啊，搭車又方便，交通又方便。嗱，樓下呢個洗手間咧就喺呢一度啦。呢個車房一樣有窗啊。好，跟我上3樓睇下。嗱，樓上一上嚟呢度咧，先嚟睇下個洗手間先。嗱，呢個洗手間都好大好闊落噶，又有浸浴又有企浴，一樣有窗。嗱，其實呢一個咧就可以穿過主人房嘅。嗱，過嚟睇下個主人房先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夠晒大啦，一辣窗夠晒光猛啦，對住個 backyard。跟住呢一個房間咧，穿過嚟呢度咧有個梳妝台嘅地方，跟住咧都有窗啊，一樣有佢自己嘅入牆衣櫃，又可以穿翻過嚟呢度呢個洗手間。過嚟呢度咧就係第2個房間啦。呢個房間一樣咁大，一樣有窗，一樣有自己嘅入牆衣櫃，係咪好靚咧？